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芥末蝦球，冇錯，我又剩咗啲蝦啦。上次整完咗呢一個泰式蝦餅之後咧，剩咗啲蝦咧，咪買一大包翻嚟咁。於是乎咧，不如整多個蝦嚟食下啦。今次咧就再簡單啲嘅嚇，希望咧大家都可以試下嚟整，因為我覺得係好好食嘅。OK， 即刻開始啊！好，首先要處理嘅咧就係啲蝦啦。嗱，今次咧我繼續都係買咗雪藏蝦啦。咁呢個雪藏蝦就係啲虎蝦嚟嘅，我已經搣咗個尾啦，同埋咧我買嗰啲咧就已經係挑晒蝦腸噶啦。不過咧今次咧我哋就要做多少少嘢啦，就係咧我哋要界開多啲一個蝦，因為咧我想嗰個蝦球咧再綻放少少，開多啲，咁啊即係好似大嚿啲咁樣咯。OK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咧就要用把刀咧界開嗰個背脊呢一個位啦嚇。咁如果你買唔到呢啲清潔咗嘅蝦嘅話咧，咁呢個時候啱啦。咁你一界開咗之後，咁啊順便攞埋條腸出嚟咯。OK， 好，咁啊而家咧要去切個蝦啦喎。嗱蝦咧，其實我要講清楚啊。其實嗱，如果你係新手嘅話咧，你要界開個蝦咧，你記住嗱，當我呢隻手係砧板啦，你要咧撳住呢一個蝦，然後咧把刀咁樣去界，你撳住個蝦咧，嗰啲肉就會實，咁啊實咧，你就會容易啲界開噶啦嚇。不過咧都要小心隻手 ，OK？ 就係咁樣啦，界開啲啫，咁樣咯 ，OK？ 繼續做咯噃。好啦，界好晒啲蝦之後咧，我哋就調下味咯噃。首先落鹽啦，少少白胡椒粉，撈下佢先，跟住一隻雞蛋，由佢喺度醃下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搞呢一個芥末汁咯喎。好啦，整芥末汁啦 ，boom boom， 哇，好靚啊啲材料，好正嚇。好，咁啊嚟咯喎，我哋即刻整個芥末汁先。首先咧，呢啲咁樣嘅芥末蝦咧，就一定會落呢一個 mayonnaise 嘅，即係蛋黃醬。OK， 咁啊呢一個咧就係用大家都會好熟悉嘅嗰隻日本 BB 仔嗰隻啦吓 OK， 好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會加啲乜嘢咧？我哋有呢一個菠蘿喎，然後咧就會有啲青檸嘅。嗱，我哋咧做咗個菠蘿先。菠蘿咧，罐頭菠蘿得㗎啦。OK， 咁啊一片，我哋點做咧？我哋就切開佢一半，反咗佢又一半，然後切粒啦，再切碎佢。基本上咧，我哋係要一個菠蘿蓉嘅係。好啦，切咗之後咧，放落嗰個 mayonnaise 度，抹一抹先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加啲鹽嘅，然後我哋就會加呢一個芥末。今次咧就係用咗青芥嘅。咁有啲人咧就會用呢一個黃芥辣，咁都 OK 嘅黃芥辣。咁啊，但係我覺得用青芥我自己中意嗰種味道咯。不過咧，如果你真係用黃芥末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用美國American Yellow Mustard，OK， 嗰隻嘅味道咧係會強啲嘅。譬如話你我中意用法國嘅 Dijon 啊，唔得㗎。你用咗佢之後咧，佢好似唔見咗咁樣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咧即係有個芥末嗰個味道咧，一定要用美國嗰隻 Yellow Mustard 先得嘅。OK， 好啦，青芥落嗰啲，跟住蜜糖，好啦，最後啦，青檸 ，OK， 嗱，青檸咧。我哋就想落一啲青檸皮碎落去，咁啊成個嘢咧就會香好多嘅。咁我就揀咗嗰啲泰國青檸啦，因為喺香港咧就好易買嘅。咁如果你喺國外嘅話咧，咁普通嗰啲青檸咧都得嘅，佢哋會大粒啲咯。咁你唔好用晒成個咯，咁就香港我就覺得呢啲泰國青檸易揾啲嘅。哇，正！好啦，然後呢個青檸咧。我哋切開佢一半啦，跟住擠翻啲青檸汁落去，正啦！呢一個留翻，然後咧就揾個發蛋器咧去撈勻佢啦，跟住試一試味先。跟住咧用保鮮紙包住佢，放翻落雪櫃。蛋黃醬咧始終放翻落雪櫃咧係會安全啲㗎嚇。OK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去炸下嗰個蝦咯喎。我哋咧就唔需要用太多油嘅，咁啊大概1寸到嘅油啦，喺個平底鑊咧
就夠㗎啦嚇，嗰啲蝦喺度啦。我哋今次咧就用一啲木薯粉嘅啫，咁啊淨係木薯粉，因為咧有一啲咧譬如話出邊啲餐廳咧，佢哋中意炸到個蝦咧，即係哇有層麵糊包住好脆咁樣啊咁樣。嗱，咁啊其實呢個人嘅喜好嚟嘅啫。我咧就覺得哇喺已經有一個芥末醬啦，跟住又有呢一個麵糊，再加蝦，哇好似好漏咁樣啊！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薄一層嘅木薯粉咧，我就覺得咧係夠㗎啦。再加埋咧呢一個蝦咧已經有啲蛋液喺度咧，咁你再加木薯粉咧，其實係 very good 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呢個油咧我哋熱到咧大概170度左右啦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撈啲蝦先，跟住咧爭啲唔記得講，預備定一個兜，有個層格喺度嘅。我哋咧煎完啲蝦之後咧就即刻攞去㗎啦。好，擺啲蝦喺度啦，擺幾隻先啦。好啦，多餘嗰啲咧唔要，劈翻落去，好，然後攞去炸。咁啊繼續噶咯喎，好，繼續喺度煎啦。整到咁上下咧，你就要反下啲蝦噶啦。好，繼續。好啦，咁咧你見到佢，哇，變晒橙色啦，好靚啦，脆脆地啦，已經個外層，咁已經 all ready 噶咯喎。哇，正！嗱，呢個動作咧其實好緊要嘅，因為咧我哋要俾佢透涼啊，唔涼咧，佢就唔脆㗎咯喎嚇，記住呢樣嘢啊 OK， 咁啊繼續炸㗎啦咩？好啦，嗱嗰個油咧我就清楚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燒熱咗個鑊之後咧，我哋攞翻呢一個我咧就叫做 wasabi，wasabi 加 mayonnaise 嘛 wasabi 咯。Anyway， 我哋咧就將呢一個 wasabi 咧放咗落去先，記住係燒熱咗個鑊之後咧先至落呢一個 wasabi 嘅係。好啦，我哋唔係要煮滾佢啊嚇，我哋想整翻熱佢啫。好，跟住即刻落你啲蝦，哇，撈勻佢之後咧得㗎啦，熄火，然後咧將成個咧拎走離開嗰個爐頭，因為咧我係唔想咧嗰啲咩呢煮太耐㗎。OK， 拎走佢，然後咧上得碟㗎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嗱，最後咧我就加咗啲青檸水喺上面啦，咁啊顏色又靚啲，再加翻多啲鮮味落去，即係嗰啲青檸嘅鮮味啊！咁你食落去咧就冇咁膩啦嚇。嗱，呢一個咧芥末蝦咧，如果你想俾小朋友如果佢哋驚呢個攻鼻嘅話咧，你可以剔除咗呢一個 wasabi 咧就 OK 噶啦。就係咁做嘅啫，不妨咧你都可以試下呢一個食譜嘅喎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食嘢。